弟兄姊妹主內平安，我係嚟自基訓6小組嘅陳紀璇姊妹，係今日祈禱會嘅主席。親愛嘅主耶穌基督，感謝你，讓我哋西羅亞之家一齊讚美敬拜你，容讓我哋讚美嘅歌聲同埋禱告去到你嘅聖殿中，又讓聖靈進入我哋嘅心，除去我哋世俗煩擾嘅聲音。求主使弟兄姊妹有一顆渴慕嘅心，來到聖殿中切切尋求你嘅面，在愛慕裏面獻上全心全意，讓我哋好好珍惜與神嘅相處。奉主耶穌得勝嘅名字而祈求，阿門。我哋安靜。帖撒羅尼迦前書5章16至18節，要常常喜樂，不住地禱告，凡事謝恩，因為這是神在基督耶穌裏向你們所定的旨意。我哋同唱詩歌《恩典之路》。这一路，高山或低谷，都是你在保護。萬人中唯獨你愛我，認識我，永遠不變的許，這一生都是祝福。是恩典之路，你愛你手將我緊緊抓住，一步又一步，這是盼望之路，你愛你手牽引我走這人生路。弟兄姊妹，讓我哋都數算一下，近排神係有咩恩典發生咗喺我哋身上呢？讓我哋各自向神發出一個感恩嘅祈禱。腓立比書4章6至7節，應當一無掛慮，只要凡事藉着禱告、祈求和感謝，將你們所要的告訴神。神所賜出人意外嘅平安，必在基督耶穌裏保守你們的心懷意念。喺經文入邊，凡事唔止係淨係講好事，都包括埋唔係咁好嘅事。讓我哋都發出一個祈禱，將我哋可能有啲唔開心啦，可能面對緊嘅困難啦，一啲挫折啦，一啲難關，我哋都一一交託俾上帝。我哋祈禱。
應當一無掛慮，只要凡事藉着禱告、祈求和感謝，將你們所要的告訴神。神所賜出人意外的平安，必在基督耶穌裏保守你們的心懷意念。大家隨着時間嘅增長，年歲呢都跟住長大，日日要面對嘅事情多咗、難咗、複雜咗，可能呢已經好難好似以前咁樂天、咁開心。但係如果呢我哋呢識得懷住感恩嘅心，我哋呢都會留意到身邊一啲嘅小確幸。同時間，如果我哋遇到困難挫折，我哋呢一定要記住去交託俾上帝，去倚靠上帝，跟住上帝嘅足印，就好似詩歌歌詞一樣，我哋一步又一步，讓我哋呢一步交託，一步感恩，沿途讓主耶穌基督牽引住我哋呢，走呢條充滿祝福嘅恩典之路。我哋祈禱。親愛嘅主耶穌基督，感謝你讓我哋有一段時間去親近你。我哋明白人生唔只係得好事發生，都會遇到好多唔開心同埋好多問題要我哋面對嘅。但係求你都讓我哋學識為快樂嘅事去感恩。喺艱難困苦嘅時間，我哋都識得去交託依靠你，而喺每一個時刻都能夠經歷與你同行。我哋感謝你。以上禱告係奉主耶穌基督得勝嘅名字而求，阿門。跟住落嚟係一段代禱嘅時間。首先我哋為到陳麗群小組代禱。小組有2位新朋友 Flora 同埋 Ruby， 感謝神帶領佢哋2位姊妹返嚟教會同埋加入小組，亦都能夠適應小組嘅生活同埋穩定出席崇拜。求神都保守佢哋身心靈，讓佢哋有渴慕神嘅心，繼續喺主入邊成長。2026年嘅侍奉年度將快展開，4位家長 Sissy、Connie、Senna 同埋 Martin 正為來年西家嘅發展籌備。求上主帶領並賜智慧同埋屬靈洞見俾佢哋，讓佢哋能夠同長牧團一同帶領團隊嘅新舊成員互相效力，各盡其職，回應西家內外肢體嘅需要，並為西家建立美好嘅屬靈氛圍同埋團契。求神帶領4位家長，能夠喺兼顧家長嘅侍奉之餘，作為小組嘅成員，喺小組嘅參與能夠有智慧平衡兼顧。另外為到小組中 Rain 同埋 Amen 夫婦因為照顧小朋友丁丁嘅適應，喺屋企附近教會聚會，求主堅固佢哋喺主內嘅成長，丁丁喺主日學中能夠認識主耶穌。
最後呢，我哋感恩呢，上主呢，讓小組有好獨特嘅組合啦，有教會內唔同職分同埋角色嘅弟兄姊妹同埋新人組員，祈求上主繼續帶領小組嘅成長，彼此建立，互相扶持，喺主嘅愛中活出各人嘅特質，發揮各人嘅恩賜，學務生命成長，盡心盡性盡意愛小組愛教會，以榮耀神。跟住落嚟，我哋為到謝秀慧小組代禱。張鑑明弟兄嘅青光眼已經到咗後期，而家呢視力模糊，而且一日比一日差。求神讓弟兄嘅視力退化速度減低，慢慢適應失去視力嘅生活。因為視力嘅問題呢，影響到弟兄嘅情緒、抑鬱同埋焦慮。求主賜信心俾弟兄樂觀面對未來，重新得着喺基督裏嘅平安同埋喜樂。跟住呢，我哋都好感恩謝秀慧姊妹嘅腦部血管微創手術成功，但係因為血壓過高，而家呢正係調教緊血壓藥嘅治療。求主呢都使治療呢順利，可以盡快有效控制血壓。巴人弟兄呢確診咗睡眠窒息症，而家正係適應緊帶住呼吸機瞓覺，但係效果唔係好理想。求主呢讓佢適應呼吸機，有效改善睡眠質素。馮瓊花姊妹嘅細仔曾海南自升中之後就離開咗教會，佢今年升讀中4，而家正喺進入反叛嘅高峰期，姊妹都好擔心佢嘅成長。求主賜智慧同埋耐性俾佢，可以同仔仔好好咁相處，減少摩擦。都求神為仔仔賜下同行者，
讓佢遠離惡事，追求真理。最後，今年小組進行咗每日讀一章經文嘅操練，感謝主讓各組員都喺當中有所得着。求主繼續賜保守各人對神話語學慕嘅心，並能更深嘅認識主。最後，我哋一齊祈禱。親愛嘅主耶穌基督，而家我哋都將弟兄姊妹交託喺你手中，願你賜平安嘅心、安慰嘅心，願你賜讓我哋一顆依靠你嘅心面對將來，讓我哋時刻都能夠感恩榮耀你。以上嘅禱告係奉主耶穌基督得勝嘅名字而求，阿門。祈禱會結束，願主祝福大家。